家好，歡迎大家咧收睇今集嘅心曲傳情啦。嗱，睇開嘅觀眾咧都可能覺得奇怪啊，呢個開場白應該係主持講嘅。咁咧今日咧，咁點解由我講咧？咁啊，大家好，首先介紹先，我係杜永森。咁咧一般嚟講咧，喺呢一個節目度，我都係以一個嘉賓嘅形式出現嘅。今日咧，我就化身成為客席嘅主持啦，因為咧我就好想訪問翻我哋平時嘅主持杜太杜偉秀明，即係我媽媽。咁啊，首先歡迎佢先，係啦，完全入侵咗呢個節目嘅。咁啊，點解咧？就係、其實我自己作為一個即係喺粵劇圈度都叫做有一段時間嘅從業員啦嚇。咁啊，其實咧接受過嘅訪問亦都好多啦。但係咧有時候台前嘅崗位即係演員啦，基本上嚇演員就好多時都會受訪問啊，幕後嘅咧。其實都好少俾大家關注得到嘅。咁啊，今日趁住呢個機會咧，我哋又訪問一下一位頒證家啦嚇。首先問下先，你係咪從細喺呢行？嗱，呢啲問題我係知答案嘅，不過俾觀眾知下，你係咪從細喺呢行嘅咧？其實咧就絕對唔係嘅。以前我就根本唔知道乜嘢叫粵劇，成日咧就覺得粵劇係距離我哋係好遠嘅。係即係上一代嘅嘢嚟嘅，同我哋嗰代係冇關係嘅。直至到係1996年，我第一次真係接觸到粵劇嘅人，先至知道原來粵劇喺香港係仲有得做嘅喎，即係唔係淨係喺電視見到嘅粵語長片咁樣樣嘅。所以可以話得都幾奇怪，我會入咗呢一行咯。咁我知道咧，當初係你都好膽粗粗啊！喺一個唔係好接觸，即係可能細個有接觸過啦，少少係粵劇嘅東西啦，但係即係唔係學啊，意思係以一個觀眾嘅角度去睇啫。咁但係咧喺一個頭先講話96年大概呢啲時間咧，竟然邀請你去做一啲善事你就竟然走上台唱歌，咁呢件事又係點樣嘅咧？其實嗰陣時真係叫做初生之犢。完全係唔識驚嘅。我最記得96年嘅時候咧，就呢個兒童癌病基金籌款，咁就話嗰陣時我啱啱學咗唱粵曲3個月到嘅啫。咁佢哋話不如你上嚟表演啦，即係籌錢啦咁。咁諗住好啦，做善事冇所謂。但係其實身邊即係有啲屋企人啦，譬如啲屋企人都會話：喂，你得唔得㗎？嗰幾個月即係失禮人㗎噃咁。當時真係唔識驚㗎，咁唔緊要啦，問下即係對方肯唔肯同我唱，覺得我點啦咁。咁我最記得第一次唱咧，就係阿龍哥李龍嗰陣時，我未拜佢為師嘅。咁佢即係主辦嗰度同佢講啦，喂，有個新人，你試唔試下同佢唱？咁佢話試咗先啦咁樣。咁啊，我哋喺個唱局嗰度試。咁聽翻嚟咧，佢就同主持嗰啲講啦，就話新就新啲。不過都有啲潛質嘅，好啦，我幫佢唱啦咁樣。咁嗰陣時好開心啊，覺得自己都得㗎啦咁，真係唔識咩，真係唔識死嘅嗰陣時講。即係而家聽翻都係覺得自己梗係唔得啦，點可能唱咗3個月會得咧？咁但係真係好大膽，我仲要係背曲，咁呢個都算係即係勇氣可嘉嘅一件事咯。咁由嗰陣時開始咧，就慢慢開始接觸啦，就到97年就拜咗阿龍哥啦，已經做師傅啦，咁就幫佢起班，就第一次就係起農家房劇團啦。係啦，咁啊，其實咧，可能都好多人咧，經過咗咁多年咧，都唔知道嚇，淨係以為咧，呢個係我媽媽啦，係我老闆啦，其實佢亦都係我師姐嚟嘅。因為咧，其實即係好多人知道我師傅係李龍先生，但係好多人都唔知道咧，原來其實首先第一位嘅師姐咧係佢嘅。咁啊，不過咧就之後就冇去真係從事呢一行啦，咁樣就反而咧選擇咗去行政方面嘅。咁點解會揀去做班主咧？即係當初其實嗰陣時咧，純粹就係因為認識咗一班粵劇人啦。咁我覺得佢哋其實都幾應該點講啊？又唔可以話佢哋坎坷，但係我覺得好戥佢哋唔抵啊！就係佢哋嘅付出係好多。但係佢哋嘅收翻嚟嘅嘢咧，係完全唔成正比嘅。咁我覺得，咦，我可唔可以憑我一己嘅力量去幫下呢個行業啦？唔好話全行嚇。嗰陣時諗住身邊一啲嘅朋友嘅，譬如龍哥啦，咁跟住識咗鳳姐啦、田哥啊等等呢啲。咁我覺得佢哋真係好有心機去做戲喺舞台上邊。
但係佢哋係缺乏咗一啲嘅行政嘅經驗啦，一啲嘅宣傳嘅手法啦。咁我覺得我可以憑我所識嘅去幫到佢哋，咁就唔知點就入咗呢一行啦。咁當時亦都冇諗過係做咁長遠嘅，咁但係屈指一算都即係接近30年啦嚇。咁我覺得係越做你就發覺識嘅嘢係唔夠嘅，即係正如唱粵曲一樣，你唱得越耐咧，你就發覺自己識嘅嘢好少。咁我哋而家都係㗎，就算話做咗咁多年，但係因為好多嘢係日新月異啦，又每一次有唔同嘅難關你要去渡過嘅時候咧，你又要去即刻諗方法去應對啦。即係呢啲嘢你都係經一事長一智，慢慢咁樣去克服翻嚟，就到今時今日啦咁樣。咁其實咧，當初做班嘅環境同而家係好唔同嘅。我記得即係我自己細個都係因為跟住屋企咁樣喺度混啊，喺個後台度玩嘅，其實主要係咁就嗰個成個氣氛都好唔同，而且亦都成個行業生態其實都好唔同啊。我唔知睇緊嘅觀眾啦，好多可能係即係已經睇咗好多年嘅老戲迷啦，咁可能你哋都見證住一啲嘅改變啦，或者咧可能都有啲新觀眾。咁啊，其實咧好多觀眾咧我而家去接觸咧，原來好多都唔知道，原來我哋以前做一台咧係做咁耐嘅。以前我入行嘅時候咧，就7日8場，係咁相對而家梗係耐啦。但係再早嗰啲咧，佢哋係話做㗎1個月到嘅，但係就係一個戲，就唔同我哋。我哋7日8場咧就已經要做8套戲㗎啦。咁嗰陣時7日8場覺得係好理所當然嘅，係一勾新光嗰陣時多數都係新光做啦。咁一勾就一個期就係7日8場。我記得我初初做嘅時候係1年，譬如勾住3個新光期咁樣樣，都算係密嘅。咁同而家係好唔同啊！跟住由7日8場就轉咗做5日6場，跟住而家就3場，有時甚至2場、1場都有。環境係非常非常之唔同。係，同埋咧以前其實好多觀眾都唔知道啦，或者應該就算新入行嘅朋友都唔知道啦。我哋而家一般開場時間7點半啦。咁呢樣嘅其實都係有一個轉變嘅。自從你入行之後呢段時間，咁啊聽講啊，你都係有份推動呢件事喎。係啊，以前咧嘅開場時間咧係7點9嘅，喺新光。我初初做班嘅時候都係7點9。咁但係後來我就發覺，喂，真係好似後咗啲喎，因為你7點9你一完場咧係11點幾，接近12點都有。咁喂，時代唔同咗，好多人都唔想太夜翻屋企啦，所以我哋就將佢改咗去7點半嘅。咁其實都遇到少少阻力嘅。我最記得當時都有啲老官提過，人哋飯都未食完啊，點樣嚟睇戲啊？咁但係我覺得要隨住個時代進步啦，咁啊改到去7點半。咁而家咧嚟緊咧，我亦都帶頭，唔可以話帶頭嘅，喺我自己嘅場地啫。譬如我哋演出嘅場地主要都係集中喺元朗啦、屯門啦呢啲比較偏遠嘅地方。由25年開始咧，我哋已經實施係開7點3，開7點3。點解要咁做啊？係方便嗰啲睇完戲嘅觀眾咧，係早啲可以翻到屋企嘅。咁啊，所有嘢都係要一個嘗試啦，就唔知成功與否嘅。老實講係咪？即係大家去咁樣諗，咁可能亦都會有唔同人有唔同嘅意見啦。不過首先好多嘢都要試咗先至知道得唔得嘅。咁又睇下觀眾們嘅接受程度啦，或者各方面啦。咁我哋咧都去慢慢去睇住呢個嘅成果係點樣。咁啊講到話經常性喺元朗同屯門啦，咁啊其實咁多年以嚟最初由一個私人班主，跟住開始可能有一啲公職上嘅東西啊，或者去到創立一啲唔係單純一般演出嘅團啦嚇，甚至乎之後去到成為咗政府嘅場地伙伴啦。咁呢一個嘅過程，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我最初咧就純粹係做私人班嘅班主啦，譬如龍家鳳劇團啊、龍騰演劇團啊等等，直至到2008年。我最記得啦，嗰陣時粵劇發展基金啱啱成立冇耐，佢哋就希望推行一個叫做即係梨園新秀計劃。咁當時就係鼓勵啲人入呢個建議書啦、proposal 啦咁樣去。我最記得㗎啦，喺臨佢哋截止前嘅3日，咁就一位好資深嘅傳媒界朋友啦，我都唔怕開名講啦，阿馬龍先生啦。咁佢就話：喂，不如你試下入紙入去做呢樣嘢。我唔得，我都冇咁嘅經驗，亦都唔知道從何入手啊。
點得啊？嗰陣時又有威哥啦，又有百和，佢哋都係會入紙嘅，我知道。咁馬龍話：我覺得你得喎，你可以試喎。咁我既然你咁賞識我又即管試啦咁樣。咁就喺嗰短短嗰幾日裏面，我就整好咗個建議書。咁我當然有自己嘅啲嘅諗法。咁好彩，咁亦都得到粵劇發展基金佢哋嘅支持。咁揀選咗我哋係做呢一個嘅計劃嘅。咁嗰時覺得自己嘅責任好重啊，因為你帶住一個帶新秀，嗰陣時冇咩新秀嘅啫，其實嚇一係就演藝學院出嚟嘅。咁但係觀眾識唔識咧？唔識，一個都唔識。咁嗰陣時唯有就自己真係好努力啦。咁我哋去招考啊，第一期嘅青苗咧係招考翻嚟嘅，所有嘅演員都。咁嗰陣時我仲記得我係請咗林家聲啦、星哥啦，咁仲有好多嘅前輩咧嚟幫我哋做評審㗎。咁就喺嗰度揀咗一批嘅演員出嚟，咁就開始咗青苗啦。就2008年開始嘅。咁自此之後咧就做好多嘅培訓俾佢哋啦。嗰陣時你唔知記唔記得呢件事咧？我記得嗱，呢一個遴選嘅過程咧，我係有存在喺度幫手嘅，我係幫手影相做記錄嘅。係啊，咁啊，其實就呢個就成就咗即係香港青苗粵劇團啦。咁當初就其實應該咁講嘅，又唔係話完全冇新秀，但係新秀呢兩個字咧，係當初都係一個幾新興嘅字眼嚟嘅，即係我哋粵劇圈好少會聽到咁講啦嚇。咁就亦都由嗰陣開始啦，我相信係因為政府啊或者各個部門咧都好努力話要去培育新人。其實我哋呢一代啦叫做係好幸福嘅。我亦都即係真係細細個睇住個戲班係點，去到後期戲班係點。其實即係雖然話都依然有艱難嘅地方，但係而家係好幸福，好幸福。比起以前，尤其是聽一啲前輩佢哋所講，咁都即係我自己就亦都好希望我哋同行嘅朋友都會好好去珍惜呢啲機會啦。咁好啦，青苗咁都做咗好多年啦。咁然後就去到場地伙伴咯喎。咁場地伙伴又唔同咯喎，又唔係話淨係帶新秀嘅一個使命咯喎，又係咩一回事咧？場地伙伴咧，呢個計劃好似係2012年度推行嘅。咁嗰時政府咧推咗幾個場地出嚟，就話係希望有啲嘅藝團去參與。咁當時亦都係有啲人嘅鼓勵啦。咁我話喂，你哋又試下啦。咁我嗰時聯同係李奇峰啦、奇哥啦、鄧拱璧啦、Bobo 啦。咁我哋3個就組咗一個公司。一個有限公司，非牟利嘅有限公司，就攞咗呢個元朗嘅場地伙伴嘅。咁當時呢個計劃咧，亦都係幾新嘅。咁變咗我哋又係要自己去寫啲建議書，我哋會有啲乜嘢係做演出啦，做一啲嘅推廣啊，咁啲嘢係幫佢呢個元朗劇院係建立佢自己一個即係地標咁樣嘅形式嘅。咁跟住就到後期咧，就屯門啦，屯門嗰邊就係春天嘅高志森嗰邊嘅。咁亦都邀請話，喂，不如你同我哋一齊啦，join埋做一個即係伙伴咁樣樣。咁所以屯門嗰度我哋都有，不過以春天為主嘅。咁就變咗係有呢個場地伙伴咯。咁所以大家都會見到我哋集中喺元朗同埋屯門嘅演出就係咁解啦。係因為其實你一年嘅演出嘅數量嘅要求都唔少啦，都唔少㗎。係啦，咁亦都其實咧，即係可能好多觀眾咧都會覺得，誒咁你哋梗係好啦，有個場地伙伴就即係好多嘢都好容易啦。其實都唔係嘅，因為喺一個咁即係叫做偏遠啲嘅地方啦，新界地方啦。咁你點樣去到揾到一啲地區觀眾啦，或者甚至乎係一啲九龍區、香港區嘅觀眾入去睇咧，其實都經歷過一個相當嘅困難嘅時期嘅，我都知道係嘛？係啊，因為最初人哋一聽元朗，哇，真係好遠啊，我唔會去噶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元朗劇院嗰個設施係非常之好嘅，係好靚嘅一個劇院。我成日都話，如果呢個劇院搬得出嚟九龍咧，就肯定晚晚都爆噶啦。咁但係問題佢咁遠喺元朗，嗰個第一個感覺就係元朗好遠。咁我哋要諗好多方法。最初期咧，我哋係有呢個粵劇發展基金嘅支持，就俾啲巴士，即係免費巴士咧，就
接載啲觀眾嘅，來回都有嘅。咁但係好唔好彩啦，去到幾年前啦，可能因為佢哋嘅諗法有少少唔同咗啦，咁就係 cut 咗呢個嘅資助啦。咁劇團嗰方面就，但係你冇巴士，真係好難吸引到觀眾入去啦。咁唯有劇團自費啦去做呢樣嘢。咁但係自從疫情之後咧，嗰個經營環境係越嚟越困難，觀眾嘅數量係少咗嘅，同埋最慘就一樣係少咗出夜街。一般嘅觀眾而家都唔中意去睇夜場嘅戲嘅。咁所以我哋係仲更加辛苦，大家唔好以為哇元朗你又好啦，又有個免費場地啊，有好多嘅資源去資助你啊，咁其實真係唔係嘅，因為觀眾量係少嘅，咁其實我哋嘅演出主要都係靠嗰個票房嘅收入啫嘛，咁你觀眾量少，你嗰個經營咪困難咯，咁同埋巴士嘅支出，我哋變咗又要自己花費落去啦，咁所以冇辦法啦，喺今年咧我哋都係 cut 咗一啲嘅。就淨係夜場有接走嘅巴士服務嘅，其他嗰啲就真係要大家觀眾辛苦一啲自己入啦。咁但係亦都好彩，就係而家嗰啲屯馬線真係好方便嘅，去屯門啊，去元朗都唔難嘅，巴士嗰啲都係有好多。咁希望觀眾係慢慢接受得到咯。係咁啊，其實粵劇圈都係有賴觀眾們嘅支持啦。就算即係行業入面嘅人幾努力都好咧，冇觀眾嘅支持咧都係唔得嘅。好啦，一個最尖鋭嘅問題啦。好啦，好多人都覺得啊，做班主仲要做咗咁多年啦，梗係好揾錢啦，係咪咧？呢個話題咧就即係好多人都可能會有呢個感覺嘅。咁啊，但係其實隨住社會嘅變化啦，其實個市道亦都唔係咁理想嘅時候啦。我相信咧呢個都可能都需要你解答下，係咪真係做班主真係咁容易或者咁好揾呢？絕對唔係嘅。做班咧，你唔輸晒你副身家就已經好好彩㗎啦。即係可以即係誇張一啲咁樣講啊。其實係蝕錢嘅。我相信每一個班主咧，大多數嚟講咧，都係真係蝕住嚟到做嘅。但係點解仲要做咧？第一就係自己真係中意呢個藝術啦。第二係覺得嗰個責任感，因為我喺劇團好多人有工做，呢樣係最緊要嘅。咁我唔想佢突然間冇咗幾廿日噶喎，係人哋唔係淨係靠你嘅，仲有其他劇團，但係覺得自己好對唔住佢哋啊，所以我仍然係幾艱難，我都係做。咁但係學話齋，我年紀都年長啦，開始咁我會唔會真係會退落嚟咧？嗱，呢個講唔埋㗎嚇。咁如果我真係一日退落嚟咧，就睇下杜詠心你接唔接手去做啦。嗱，開始覺得做錯咗今日嘅主持啦，突然間交支棒埋嚟嘅。好啦，不過咧其實即係咁多年嚟啦，喺呢一行啦，其實喺唔同嘅崗位咧都見證過好多唔同嘅風浪啦嚇，經歷過好多唔同嘅東西啦。咁啊，其實一集短短嘅時間咧都唔係好足夠嘅。咁啊，仲有啲譬如成立香港粵劇商會啦嚇，甚至乎之後去到香港八和會館啊，去當選一個理事，甚至乎而家嘅副主席。咁啊，呢啲經歷咧，我哋都未講得到嘅。咁希望我哋日後有機會就都係由我訪問翻你啦。除咗你訪問我之外，係啦。咁啊，其實咧，我哋見到咧粵劇行業咧每一個崗位咧，其實都係憑住自己嘅熱誠。我哋即係而家成日話係因為愛啊，所以就都再一次希望各位觀眾支持我哋啦。咁啊，都唔係淨係我哋嘅，係整個香港嘅粵劇圈嘅。咁希望有機會再見啦。多謝各位，拜拜。